無端端收咗個電郵，就有個基金就話：我哋有啲工作想揾你哋幫手，就係收集食物。咁因為我哋喺紅磡都知，我哋喺紅磡10幾年都係做環保回收為主嘅。咁但係食物回收就未做，咁但係食物回收係做係呢幾年先開始嘅啫，即係政府未俾錢做，有個呢個基金俾錢做，咁佢哋主動揾我哋，咁呢個真係好一個真實嘅歷史就係揾上門叫我哋做嘅，對好。呢個就好簡單嘅答案就係我哋係俾人揾上門叫我哋做，就可能基於我哋嘅過往嘅經驗啦、往績啦，可以咁講啦，得唔得？咁同埋就係譬如你會見到好多地方都嘥食物係唔經唔覺嘅，咁譬如你去飲宴嗰啲咧，咁你譬如每台都可能擺幾十隻咁樣，可能有真係有啲席係預備咗出嚟，預備嗰個餸，但係最尾係都係抌咗嘅。咁例如又或者就係好易見到嘅就係麵包鋪啦，超級市場啊呢啲咁樣嘅地方，就係你隨處都可以行過，都會見到佢夜晚會抌咗嗰啲食物出嚟嘅。咁佢要預當日嘅銷量，咁譬如嗰日可能少咗銷量嘅話，咁佢都會抌咗一大堆，咁甚至佢唔會諗辦法去捐俾區內有需要嘅人，咁所以就會見到呢啲嘅話咧，其實都會諗到就係會唔會用翻落當區嘅人一啲資源上面嘅分享咁樣樣，咁依家都係做緊呢個方向嘅嘢嘅。我哋嘅成效，如果單睇我哋咧，其實都係理想嘅，因為其實每日依家數翻都每日大約100公斤到嘅回收量啦，咁都會派晒出去啦。咁但係你睇翻成個香港，譬如佢每年都有3200噸咁樣嘅食物抌去啲堆填區啊咁樣，咁甚至就係政府都未諗呢啲所謂嘅源頭減廢嘅方法，就係譬如當區抌出嚟嘅嘢，佢未諗到點樣用翻喺個區度，就諗焚化爐啊，又或者起多個堆填區，即係佢都係用消減呢啲垃圾。咁所以其實如果整體睇翻香港咧，其實嗰個減廢嘅方法其實係個人認為係走錯方向啦，同埋係唔理想，因為嗰啲食物其實係真係浪費咗嘅抌喺個堆填區度。咁如果你用翻喺當區嘅居民，咁你見其實佢哋每日都可以攞到2-3公斤嘅嘢走，其實係幾理想嘅呢個做法。咁所以其實你話俾我聽，呢個食物回收計劃其實唔係單單去收集食物咯，其實我哋係即係可以一抽扶次㗎嘛。陣間都要講，呢個成個問題就係講緊我哋點樣去理解我哋同呢啲物種嘅關係，人同物種，我哋靠食物先能夠令到我哋健康成長有生命㗎嘛。但係我哋就可能當呢啲嘢係即係機械化地處理咗，就唔諗呢個即係食物其實係我哋好重要珍惜嘅一啲資源嚟。而倒翻轉而家就出現個現象就係有啲人餓，其他國家或者其他地區有啲人餓死，或者唔夠溫飽，或者香港啲露宿者，或者有啲窮人真係要食台底菜，即係呢個現象其實係好哲學嘅問題嚟嘅。咁對佢嚟講我翻嚟講翻人同泥土嗰個關係先啊嘛，好啊，因為我哋而家對香港對泥土嘅 land 嗰個睇法係種地咩？係乜嘢先？所以我哋嘅 development 發展過程裏邊係層，隨着所謂工業發展，隨着呢個 estate 嘅 business，全部急功近利，好快手回贈或者爭取。我哋係好，其實香港係好 profit orientated 一個咁嘅嘢嚟㗎嘛。所以你正話講嗰個有機菜，只不過有部分人好執着地做翻呢個，呢個已經其實唔係一個好大嘅市場。係啊，咁而家我哋環保嗰個問題咧，唔係我哋唔應該再停留喺一個咩4個 R 膠樽回收嘅問題，其實係一個人類反思翻，Where are we going？ 我哋去邊度嘅文明？